先唔见你上谷嘅。小菜，你今日唔好惹我，心情唔好啊我。咁皇上又发脾气啊？大胆啊你！唔准你咁讲皇上。总之就系人类终于犯同一嘅错啦。吓、啊，咁皇上今次犯咩错啊？都话唔系皇上咯。人類總要犯同樣的錯，是潮語，出自日本國的一套皮影戲《機動戰士西高達》第36話裡面阿寶的一句對白，指啲人行事愚昧又反智，唔經大腦，少少嘢都唔吸取前人的教訓嘅。哦，咁如果講到明三番先可以起壺，點知少上功唔可以話？人類總要食同樣的炸糊。放學期間偷睇其他考生試卷可以話，人類總要出同樣嘅貓，次次約食飯，次次去到最後都冇尾飛頭可以話，人類總要放同樣嘅飛機，成日花天酒地，仲要周圍借錢又唔還可以話，人類總要走同樣嘅數喎。講親，小崔，你俾我唞下得唔得啊？